睇下我哋買啲乜嘢？哇！嘟嘟嘟，呢個咧係 Baby Molly 啊，仲有音樂聽嘅。我咧想要士多啤梨或者係西瓜嘅。哥哥話佢要肚肚，睇下佢可唔可以抽到個肚肚翻嚟先？好緊張啊！係一個檸檬，因為佢係黃色㗎。檸檬，好啦，檸檬啊！檸檬啊！我哋竟然真係一個檸檬嚟㗎，係聞到個香味嘅。OK 啦，佢都有粉紅色嘅，扁嘴嘴，唔係士多啤梨，唔係西瓜，係檸檬。